我收到銀行電話嗰陣，正喺廚房煮緊飯。銀行職員話我擔保咗一筆1億嘅貸款，問我幾時還款。我呆咗，我幾時擔保過人借錢？我衝去問家婆，佢眼神閃縮，然後我喺佢手袋揾到我張身份證，過期咗半年嘅舊證。原來佢偷咗我張舊身份證，幫姑仔借咗1億買樓，擔保人寫我個名。我成個人企唔穩，打電話俾阿媽，喊到收唔到聲。阿媽淨係講咗2個字：唔慌。3日後，銀行追債電話打到婆家，姑仔嗰層豪宅被凍結，家婆先知我阿媽一早將我所有資產轉走咗，佢哋嘅1億債務最終要自己孭。個電話嚟嘅時候，我正喺廚房煮緊飯，豉油雞啱啱落鑊，吱吱聲響，香味四溢。我用手就抹咗抹額頭嘅汗，接起電話。喂，請問係咪周太？對方把聲好專業，係個男人。我係邊位？我係匯通銀行嘅客戶經理，我姓陳。男人話有關你擔保嘅一筆貸款，還款期就快到，我想確認下你嘅還款安排。我呆咗，擔保？我擔保過邊個？你擔保嘅係周美玲小姐嘅貸款，金額1億，用嚟購買半山一個物業。陳經理話，擔保合約上面有你嘅簽名同身份證副本。我成個人定咗喺度。周美玲係我姑仔，老公周志文個妹。佢幾時借過1億買樓？我幾時做過佢擔保人？陳生，我把聲有啲震，你肯定冇搞錯。我從來冇簽過任何擔保文件。周太，合約上面嘅簽名同你身份證副本都好清楚。陳經理話，如果你有任何疑問，可以上嚟銀行核對。我收咗線，企喺廚房入面，腦海一片空白。鑊入面嘅雞開始燶，但我完全冇理。我淨係諗住一件事：1億，1億債務，擔保人係我。我熄咗火，行出廳。家婆陳玉蓮坐喺梳化上面睇電視，手上拎住一包薯片，笑住望住電視入面嘅綜藝節目。姑仔周美玲坐喺隔籬玩手機，塗住紅色指甲油，嘴角帶住笑。媽，我把聲好平靜，平靜到連我自己都有啲意外。你有冇見過我張身份證？家婆望住我，眼神閃咗一下。身份證？你張身份證唔係喺你自己度咩？我搵唔到。我話，你見過冇？冇啊。家婆繼續睇電視。你自己唔見咗，點解問我？我望住佢，個心越嚟越凍。我行入房，打開抽屜，我張身份證仲喺度，係我新嗰張，舊嗰張我明明放喺另一個位，但唔見咗。我行返出廳，望住家婆。媽，我張舊身份證呢？家婆塊面有啲唔自然。舊嗰張？你唔係掉咗咩？我冇掉。我望住佢，我放喺櫃桶入面，而家唔見咗。你問我做咩啫？你啲嘢你自己睇實啊嘛。家婆避開我嘅眼神，我點知你擺喺邊？我望住佢，突然覺得好陌生。呢個女人，我嫁入周家7年，叫佢媽叫足7年。我每日煮飯俾佢食，陪佢睇醫生，幫佢洗衫執屋。佢病咗我照顧，佢悶我陪佢傾偈，佢發脾氣我忍。但而家佢望住我嘅眼神，好似望住一個陌生人。媽，我把聲開始震，你係咪拎咗我張身份證？我拎你身份證做咩？家婆大聲講，你唔好亂講嘢。咁點解銀行話我擔保咗美玲1億嘅貸款？全場靜晒，家婆塊面由紅轉白，由白轉青。佢手上包薯片跌咗落地，薯片碎撒到一地都係。姑仔周美玲抬起頭望住我，對眼瞪到好大。佢手上嘅指甲油刷停咗喺半空。你講咩？家婆把聲有啲啞。銀行打電話嚟，話我擔保咗美玲1億嘅貸款。我望住佢哋，我從來冇簽過任何文件。你哋可唔可以解釋下？我冇。周美玲即刻話，我唔知咩事。你唔知？我望住佢，
銀行話係用嚟買半山間屋。你上個月唔係話買咗層樓咩？周美玲塊面白晒，佢望住家婆，眼神入面有驚慌。媽，家婆企起身，佢成個人喺度震。你唔好亂講。美玲間屋係佢自己俾錢買㗎。佢自己俾錢？我笑咗出聲。佢份工一個月3萬蚊，點樣俾1億買樓？佢有儲蓄。佢有儲蓄。我望住周美玲。美玲，你同我講，你有幾多儲蓄？周美玲完全講唔到嘢。佢低頭望住自己隻手，紅色嘅指甲又喺度震。我轉身行入家婆間房，佢追住我。你做咩？你唔好亂入我間房。我冇理佢，打開佢個衣櫃，喺最底嗰格揾到一個公文袋。我打開一睇，入面係我張舊身份證，同埋一份貸款合約嘅副本。合約上面有我嘅簽名，但係個簽名好明顯係冇簽嘅，筆跡同我完全唔同。我拎住份合約行出廳，望住家婆。媽，呢份係咩？家婆塊面完全冇晒血色，佢企喺度，嘴唇喺度震，一個字都講唔出。你偷我身份證，冒我簽名，幫美玲做擔保人。我把聲好冷，你知唔知咁樣係犯法㗎？家婆終於擠出一個字：媽，你講過唔會有事㗎。周美玲突然喊住講：你話擔保人寫阿嫂個名就得，銀行會借錢㗎？你話阿嫂唔會知㗎？家婆望住周美玲，對眼充滿絕望。我望住佢哋兩個，心入面好似俾人用刀一片一片切落嚟。呢個家，我嫁入嚟7年，將佢哋當成自己親人。佢哋病我照顧，佢哋窮我貼錢，佢哋悶我陪伴。但原來喺佢哋眼中，我只係一個可以利用嘅工具。我拎起電話，打俾我阿媽。電話響咗一聲就接咗。阿女，阿媽把聲好溫柔。媽，我把聲突然啞咗，眼淚湧出嚟。佢哋偷我身份證，借咗1億，擔保人寫我個名。電話嗰邊沉默咗2秒，然後阿媽話：你冷靜啲，慢慢講。我將件事由頭到尾講一次。阿媽聽完之後，沉默咗一陣，然後講咗2個字：唔慌。我呆咗。媽，你記唔記得你結婚嗰陣，阿媽叫你做過一件事？阿媽問。我諗咗一陣，叫我將所有資產轉去信託。係，阿媽話，你嗰陣覺得阿媽多餘，但阿媽話你知，你名下1毫子資產都冇。你間屋、你嘅存款、你嘅股票，全部喺信託基金入面。銀行追你，追唔到任何嘢。我呆咗，但係擔保人係我。擔保人係你，但你冇資產，銀行告你都拎唔到錢。阿媽話，而且偽造文件、盜用身份證，呢啲都係刑事罪行。你而家要做的係報警。報警？我把聲有啲猶豫。你唔報警，呢1億就係你咩？阿媽話，你報警就係佢哋咩？你揀。我望住面前嘅家婆同姑仔，佢哋2個企喺度，一個面青一個面白。周美玲喺度喊，家婆喺度震。阿女，阿媽繼續講，你記住，你唔欠佢哋任何嘢。7年嚟你對佢哋點樣，你自己心知肚明。佢哋咁對你，你唔需要心軟。媽，我把聲好細，我驚。驚咩？驚報警之後，個家會散。電話嗰邊沉默咗幾秒，然後阿媽話，個家已經散咗。由佢哋偷你身份證嗰一刻開始，個家已經散咗。我揸住電話，望住面前呢2個人，心入面由凍變成冰。阿媽講得啱，個家已經散咗。一個會偷你身份證，冒你簽名，令你孭1億債務嘅家，根本唔係一個家。好，我話，媽，我聽你講。我收咗線，望住家婆。媽，我會報警。家婆成個人軟咗，佢跌坐喺梳化上面，對眼瞪到好大。你報警？你係我新抱，你報警拉自己奶奶？
你偷我身份證嗰陣，有冇當我係你新抱？我問。喏。你冒我簽名嗰陣，有冇當我係你新抱？家婆冇聲出。你令我孭1億債務嗰陣，有冇當我係你新抱？家婆塊面由白變灰，佢張開嘴想講嘢，但一個字都講唔出。周美玲已經喊到收唔到聲，佢衝過嚟拉住我隻手。阿嫂，你唔好報警，我知錯啦，我以後會還錢㗎。你點還？我望住佢，你1個月3萬蚊，1億你要還幾多年？周美玲冇聲出，我甩開佢隻手，行入房，關埋門。我坐喺床邊，雙手喺度震。我拎起電話，打俾我老公周志文。電話響咗好耐先接。喂，佢把聲有啲煩躁。我開緊會。你返嚟？我話。開緊會，有咩事返嚟先講。你阿媽同你阿妹偷我身份證，借咗1億，擔保人寫我個名。我把聲好平靜。你返唔返嚟？電話嗰邊靜咗幾秒，然後周志文話：你講咩？你返嚟就知。我收咗線，坐喺床上面，望住窗外面嘅天色。開始落雨，雨水打喺玻璃窗上面，模糊咗外面嘅景色。我望住嗰啲雨點，心入面由冰變成石頭。呢個家，我待咗7年，由今日開始，我唔會再待落去。我等咗大約40分鐘，周志文先返到屋企。佢開門入嚟嗰陣，周身濕晒，西裝上面有水漬，頭髮滴住水，塊面皺到好似一個苦瓜咁。佢一入屋就見到廳入面嘅情景，家婆坐喺梳化上面喊，周美玲踎喺角落頭喊，地下散滿薯片碎同文件。搞咩啊？佢大聲問。我從房行出嚟，企喺佢面前，將份貸款合約遞俾佢，你睇下。周志文接過份合約，打開一睇，塊面由困惑變成震驚，由震驚變成憤怒。佢擰轉頭望住佢阿媽，媽，呢份係咩？家婆把聲好細，我幫美玲借錢買樓。你幫美玲借錢？周志文大聲嗌，你點解會用阿如個名？因為美玲自己借唔到。家婆喊住講，銀行話要擔保人，阿如信用好，所以你偷佢身份證。周志文把聲大到成間屋都震，你知唔知咁樣係犯法㗎？我知，但係美玲話間樓會升值，賣咗就可以還錢。周志文望住份合約，又望住佢阿媽同阿妹，塊面由紅變紫。佢將份合約揸到皺晒，手指節發白。佢轉頭望住我，對眼有種我從來未見過嘅慌亂。阿如，佢把聲突然變得好細，你打算點？我望住佢，心入面嘅感覺好複雜。呢個男人，我嫁咗俾佢7年，佢係我老公，但喺呢一刻，我唔知佢會企喺邊一邊。我阿媽叫我報警，我把聲好平靜。報警？周志文塊面白咗。報警會令阿媽同美玲坐監㗎。你知唔知如果唔報警，呢1億就係我咩？我望住佢，你係咪想我孭1億債務？我冇話想你孭。周志文塊面好痛苦，但係報警，阿媽60幾歲，美玲30歲都未到。如果佢哋有案底，以後點見人？佢哋偷我身份證，冒我簽名嘅時候，有冇諗過以後點見人？我把聲開始大，佢哋令我孭1億債務嘅時候，有冇諗過我會點？周志文冇聲出。你企邊一邊？我望住佢，你企我定企佢哋？周志文望住我，再望住佢阿媽同阿妹，成個人好似石化咗咁。佢嘴唇喺度震，額頭開始冒汗，兩隻手揸住份合約，揸到骨折發白。佢吞咗一下口水。我唔知。你唔知？我笑咗出聲。你老婆俾人偷身份證孭1億，你話你唔知企邊一邊？阿如，你俾啲時間我諗下。時間？我問你阿媽偷我身份證嗰陣，有冇俾時間我？銀行打電話嚟嗰陣，有冇俾時間我？周志文完全講唔到嘢。
佢望住我，對眼有種好熟悉嘅表情，就係每次佢阿媽同我之間有衝突，佢都會露出嗰種表情。懦弱、猶豫，唔敢企出嚟。我轉身行入房，將個篋拎出嚟，開始執嘢。我嘅嘢唔多，7年嚟我冇買過咩貴重嘢，因為家用有限。我將衫褲摺好放入篋，將證件同存摺放入手袋。你做咩？周志文衝入房。我返娘家，我話你唔好走。佢拉住我隻手，有咩事可以慢慢傾。慢慢傾。我甩開佢隻手。你頭先話要時間諗下企邊一邊，我幫你諗埋。你企佢哋嗰邊，我走。我冇話企佢哋。你唔企我，就係企佢哋。我望住佢，呢個世界冇中立。周志文企喺房門口，望住我執嘢，成個人好似冇晒力咁。佢塊面由紅變白，由白變灰，嘴唇喺度震，但一個字都講唔出。我執好晒嘢，拖住個篋行出廳。家婆同周美玲仲喺度喊，但佢哋嘅喊聲已經由之前嘅哀求變成絕望。我經過佢哋身邊嘅時候，家婆突然撲過嚟拉住我隻腳，新抱。佢喊住講：你唔好走，我知錯啦，你原諒我今次啦。我望住佢，呢個女人，7日嚟我每日煮飯俾佢食，同佢去街市買餸，陪佢傾心事。我當佢係自己阿媽，佢當我係水魚。媽，我把聲好平靜。你偷我身份證嗰陣，有冇諗過我會點？你冇。我話你淨係諗住你個女。我甩開佢隻手，拖住個篋行去門口。周美玲衝過嚟跪喺我面前。阿嫂，我求下你，你唔好報警，我會還錢㗎，我會賣咗間樓還錢㗎。我望住佢，你間樓買咗1個月，而家賣要蝕手續費同佣金，你仲要還銀行利息。你賣咗間樓，仲欠銀行幾千萬，你點還？周美玲冇聲出，佢跪喺度，眼淚滴落地板，成個人縮埋一嚿。我打開門，行出走廊，身後傳來周志文嘅叫聲：阿如，你唔好走。我冇停低腳步，我行落樓梯，行出唐樓大門，行到街邊。雨已經停咗，但地面仲係濕嘅，街燈照喺濕漉漉嘅路面上面，反射出一片金黃色嘅光。我拖住個篋企喺街邊，截咗架的士。司機幫我將個篋放喺車尾箱，我坐入後座，講咗阿媽屋企個地址。的士開動嘅時候，我望住到後鏡入面越嚟越遠嘅唐樓，心入面有種好奇怪嘅感覺。我住咗呢度7年，由一個新抱變成一個外人。由今日開始，我唔會再返嚟。我拎出手機打俾阿媽，媽，我上咗車，返嚟啦。阿媽話阿媽煮咗湯等你。我把聲有少少啞，媽，你會唔會覺得我好冇用？點解咁講？我嫁咗7年，俾人呃足7年。我話我連自己張身份證都保唔住。傻女，阿媽話你唔係保唔住張身份證，你係太信任人。呢個唔係你嘅錯，係佢哋嘅錯。但我而家先知。而家先知都好過永遠唔知。阿媽話你返嚟先，有咩事慢慢講。的士行咗大約半個鐘，到咗阿媽屋企樓下。我俾錢落車，拖住個篋行上樓。阿媽已經開定門等我，佢企喺門口，着住件藍色嘅圍裙，手上仲拎住湯着。返嚟啦，阿媽笑住問。我望住阿媽，忍咗成日嘅眼淚終於湧出嚟。我衝上前攬住阿媽，喊到收唔到聲。阿媽攬住我，輕輕拍我背脊，一個字都冇講，就由得我喊。我喊咗好耐，喊到塊面都腫晒，喊到冇晒力。阿媽一直攬住我，等到我喊完，先遞條熱毛巾俾我抹面。喊完未？阿媽問。喊完啦，我把聲好啞。喊完就入屋飲湯。阿媽話阿媽煲咗你最中意飲嘅花膠湯。我行入屋，間屋同以前一樣，
雖然細但好整齊。飯台上面擺住一碗熱辣辣嘅湯，仲有幾碟小菜。我坐低捧起碗湯飲咗一啖，熱辣辣嘅湯由喉嚨暖到落胃，然後暖到個心。媽，我放低碗，你頭先喺電話講嘅嘢真係得？你指咩？你話我名下1毫子資產都冇。我話銀行追我追唔到嘢。阿媽坐喺我對面，望住我。你記唔記得你結婚之前，阿媽同你做過啲咩？我諗咗一陣，你帶我去律師樓，簽咗一堆文件。係，阿媽話，阿媽將你所有嘅資產，你間屋、你嘅存款、你嘅股票、你阿爸留俾你嘅遺產，全部放入一個信託基金。你名下1毫子都冇。我呆咗，點解你當年要咁做？因為阿媽唔信人。阿媽話，你阿爸走嘅時候留低咗一堆嘢俾你，阿媽唔想你結咗婚之後俾人呃走晒。你一早知周家會呃我。阿媽唔知佢哋會呃你，但阿媽知人性。阿媽話，你呢7年貼咗幾多錢落周家？你每個月俾家用，幫姑仔找卡數，幫家婆買金器。阿媽全部知，但阿媽冇出聲，因為呢啲係你自己嘅選擇。我望住阿媽，突然覺得呢個女人好叻。佢由我結婚嗰日開始，就已經幫我準備好一條後路。媽，我把聲有啲震，你係咪一早預咗我會離婚？阿媽唔係預你會離婚，阿媽係預你會受委屈。阿媽話，你由細到大都係咁，太善良，太易信人。阿媽驚你俾人呃，所以幫你留返條後路。如果周家對我好好呢？咁啲資產就會一直喺信託入面，等你退休先攞返。阿媽話，如果你老公對你好，阿媽唔會阻你，但係佢哋對你唔好，阿媽就要保護你。我攬住阿媽，又喊，媽，多謝你。傻女，又喊。阿媽拍我背脊，你而家要做嘅係去銀行同報警。阿媽陪你去。我點頭，抹乾眼淚。第2日朝早，我同阿媽一齊去咗匯通銀行。我將份貸款合約擺喺客戶經理陳生面前，同佢講我從來冇簽過呢份文件，身份證係俾人偷嘅。陳生望住份合約，又望住我，塊面好凝重。周太，你肯定簽名唔係你嘅？肯定，我話，我可以做筆跡鑑定。陳生點咗頭，如果係偽造文件，銀行會將個案轉交警方處理。但係喺調查期間，呢筆貸款嘅還款責任會暫時由擔保人承擔。但我冇資產，我話。陳生呆咗一下，冇資產？我名下1毫子資產都冇。我將信託基金嘅文件擺喺台面，我所有嘅資產都喺信託基金入面，唔係我名下。陳生望住份文件，塊面由凝重變成驚訝，然後變成尷尬。佢望住我，張開嘴想講嘢，但又講唔出。陳生，我笑住講，你追我，追唔到任何嘢。陳生沉默咗好耐，然後話，周太，如果你講嘅嘢屬實，咁銀行會將還款責任轉返去借款人同擔保人嘅其他資產。即係邊個？我問。即係周美玲小姐同埋佢嘅其他擔保人。陳生話，根據記錄，周美玲小姐嘅擔保人除咗你之外，仲有佢阿媽陳玉蓮女士。我呆咗，家婆自己都係擔保人。陳生，我問，陳玉蓮女士有冇資產？陳生喺電腦上面查咗一陣，然後話，陳玉蓮女士名下有一間唐樓物業，市值大約300萬。300萬對1億嚟講，杯水車薪。我行出銀行嘅時候，陽光好猛，曬到我有啲眼花。我企喺銀行門口，望住藍天白雲，深呼吸一下。阿媽企喺我身邊，拖住我隻手。搞掂？阿媽問。搞掂。我話，銀行會將個案轉交警方，同時會追周美玲同家婆還錢。你覺得佢哋還到嗎？還唔到。我話，佢哋間樓賣咗都唔夠還，佢哋會破產。
阿媽望住我，沉默咗一陣。你覺得心痛嗎？我諗咗一陣，有啲。我話，但係比起佢哋對我做嘅嘢，呢個只係佢哋應得嘅後果。好，阿媽點咗頭，返屋企啦。阿媽煮飯俾你食。我拖住阿媽嘅手，行去搭地鐵。呢一刻，我唔再係周家嘅新抱，我只係阿媽個女。3日後，我收到銀行嘅電話，陳生話警方已經介入調查，同時銀行已經向周美玲同陳玉蓮發出還款通知。佢哋如果還唔到錢，銀行會收樓同申請破產令。我收咗線，企喺阿媽屋企嘅窗邊，望住外面嘅景色。今日天氣好好，陽光燦爛，藍天白雲。我深呼吸一下，覺得成個人輕晒。我終於自由咗。3日之後嘅下晝，我正坐喺阿媽屋企嘅廳飲緊湯，電話突然響。我睇嚟電顯示係一個熟悉嘅號碼，周志文。我望住個電話，心入面好平靜。我接起電話，冇出聲。阿如，佢把聲好急，你去咗邊？點解電話成日打唔通？我有嘢做。我把聲好冷。你知唔知銀行打電話嚟追數，話要收美玲間樓，仲話要告阿媽偽造文件。周志文把聲越嚟越大，你點可以咁做？佢哋係我阿媽同阿妹嚟㗎。佢哋偷我身份證嗰陣，有冇諗過你？我問。佢哋令我孭1億債務嗰陣，有冇諗過你？電話嗰邊靜咗幾秒，然後周志文把聲變得好哀求。阿如，你同銀行講話係誤會，話你自願簽名嘅，咁銀行就唔會告阿媽。你叫我講大話，我把聲開始大。你叫我承認一份我冇簽過嘅文件，孭1億債務，幫你阿媽同阿妹脫罪。唔係咩？你同銀行講你自願擔保，但係你還唔到，銀行只會追美玲。周志文，我打斷佢，你知唔知你講緊咩？你叫一個受害者承認自己冇做過嘅事，幫罪犯脫罪。你覺得咁樣啱？但係佢哋係我阿媽同阿妹。你阿媽同阿妹係罪犯。我話，你而家要我幫罪犯講大話。電話嗰邊又靜咗，我聽到周志文嘅呼吸聲，好重，好急，好似一個人跑完馬拉松咁。阿如，佢把聲變得好細，我求下你。你求我都冇用。我話，銀行已經將個案交俾警方，我唔可以撤銷。咁即係阿媽一定會坐監。如果佢認罪，可能會判緩刑。我話，如果佢唔認罪，打官司輸咗，就要坐監。你，周志文，我把聲放軟咗少少。你而家要做嘅係叫佢哋認罪，認罪可以減刑，請個好律師，有機會唔使坐監。但係冇但係，我話你揀，一係叫佢哋認罪，一係等法庭判。收咗線之後，我坐喺梳化上面，望住手上杯茶，心入面有種好空虛嘅感覺。我雖然憎佢哋偷我身份證，但周志文始終係我老公，我嫁咗俾佢7年。阿媽行埋嚟坐喺我身邊，佢打嚟。係。佢講咩？佢叫我同銀行講大話，話我自願簽名。你點答？我話唔得。阿媽點咗頭，你做得啱。如果今次你讓步，佢哋以後會更加變本加厲。我知。我挨住阿媽，但係媽，我個心有啲唔舒服。正常㗎。阿媽拍我手背，你同佢一齊7年，就算佢對你唔好，你都有感情。要放低一個人，需要時間。我合埋眼，喺阿媽嘅懷抱入面休息。過咗2個鐘，周志文又打嚟。今次佢把聲好沉，好似成個人冇晒力咁。阿如，佢話我同阿媽傾過。佢話佢願意認罪，我呆咗一下，佢肯？佢知自己走唔甩。周志文話，佢叫我問你，你可唔可以寫一封求情信？我沉默咗一陣，求情信？係，你寫封信話你原諒佢，法庭可能會判輕啲。周志文話，
你可唔可以幫手？我望住阿媽，阿媽點咗頭。我深呼吸一下，好，我寫。多謝你，阿如。周志文把聲有少少震。仲有，你可唔可以見下我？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咩嘢？見面先講。我諗咗一陣，聽日下晝3點，你上嚟我公司樓下間咖啡店。好。收咗線之後，我望住阿媽，媽，佢話想見我。你見唔見？見，我話，我想知佢仲想講咩。第二日下晝，我準時去到咖啡店，周志文已經坐喺角落頭等我。佢今日着住件舊恤衫，頭髮有啲亂，鬚根都冇剃，望落去好憔悴。佢一見到我，即刻企起身。阿如，佢把聲好細。我坐低，叫咗杯熱檸水。周志文坐反低，望住我，對眼有啲紅。你瘦咗，佢話。你都係，我話。佢沉默咗一陣，然後話，阿如，我想同你講對唔住。我望住佢，冇出聲。呢7年，我從來冇企喺你嗰邊。佢繼續講，阿媽同美玲點對你，我全部知，但我從來冇出過聲。我驚阿媽鬧我，驚美玲嬲我，所以我選擇咗沉默。佢講到呢度，對眼開始濕。我而家先知，我嘅沉默害咗你。佢話，如果我早啲企出嚟，阿媽唔會夠膽偷你身份證。係我縱容佢哋。我望住佢，心入面嘅感覺好複雜。呢個男人，我嫁咗俾佢7年，我從來冇聽過佢講呢啲說話。佢永遠都係縮喺後面，永遠都係阿媽話、美玲話。但今日佢終於肯承認佢嘅錯。周志文，我把聲好平靜。你講呢啲想我點？我想你原諒我。佢望住我，我想你返嚟。我望住佢，沉默咗好耐，然後話，我唔會返嚟。佢塊面塌咗落嚟。你終於肯企出嚟講句公道說話。我好多謝你。我繼續講，但係我已經唔想再留喺嗰個家。你阿媽同你阿妹做嘅嘢，唔係一句對唔住就可以抹走。我知，佢把聲好啞，但係我願意改，我以後會保護你。太遲啦，我話，你嘅保護嚟得太遲。周志文低頭，眼淚滴咗落台面。我望住佢，心入面有啲痛，但我知道呢個係正確嘅決定。你以後可以見子軒。我話，我唔會阻止你，但係我哋之間已經完咗。佢點頭，抹咗抹眼淚，多謝你。我企起身，行出咖啡店。外面嘅陽光好猛，曬到我塊面暖粒粒。我深呼吸一下，覺得成個人輕咗。我終於同佢講清楚。我終於可以放低。我企起身，行出咖啡店。外面嘅陽光好猛，曬到我塊面暖粒粒。我深呼吸一下，覺得成個人輕咗。我終於同佢講清楚。我終於可以放低。我行出咖啡店之後，冇即刻返公司，而係喺街邊行咗一陣。銅鑼灣嘅街頭好熱鬧，人來人往，車水馬龍。我企喺十字路口等紅綠燈嘅時候，突然見到一個熟悉嘅身影，係周美玲。佢企喺對面馬路，着住件殘舊嘅外套，頭髮冇梳好，塊面又黃又瘦，同以前嗰個打扮入時塗住紅色指甲油嘅女人完全係兩個人。佢都見到我，佢呆咗一下，然後衝過馬路，喺我面前停低。阿嫂，佢把聲好急，你聽我講。我望住佢，退後一步，你有咩講？我知我錯啦，佢喊住講，銀行收咗我間樓，我而家乜都冇晒，我仲欠銀行幾千萬，佢哋話會申請我破產。阿嫂，你幫下我。我點幫你？你同銀行講你願意還錢，佢哋就會放過我。美玲，我把聲好冷，我點還1億？你阿爸留咗遺產俾你㗎嘛？周美玲話，你攞啲錢出嚟還住先，等我慢慢還俾你。我望住佢，突然覺得好可笑。
呢個女人到而家呢一刻仲諗住打我阿爸遺產嘅主意。美玲，我望住佢，我阿爸嘅遺產一毫子都唔會用嚟幫你還債。你偷我身份證嗰陣有冇諗過我會點？我問你，而家求我幫你，你有冇諗過你對我做過啲咩？周美玲冇聲出，佢企喺度，眼淚不停流，成個人縮埋一嚿。你走啦，我話我唔會幫你。我轉身行開，冇再回頭。身後傳來周美玲嘅喊聲，但我冇停低腳步。我行入地鐵站，消失喺人群入面。返到阿媽屋企，我將見到周美玲嘅事講俾阿媽知。阿媽聽完之後，嘆咗口氣。佢仲想打你阿爸遺產嘅主意？係，我話，佢到而家都仲覺得我應該幫佢。你冇心軟？冇，我話，一個字都冇心軟。好，阿媽點咗頭。你記住，心軟只會令佢哋得寸進尺。我點頭，然後行入房。我坐喺床邊，望住窗外嘅天色，心入面好平靜。今日見到周美玲，我以為自己會心痛，但原來我乜嘢感覺都冇。佢只係一個陌生人，一個曾經傷害過我嘅陌生人。夜晚，我收到周志文嘅信息，佢話佢阿媽已經請咗律師，準備認罪。律師話如果認罪態度良好，加上我有求情信，有機會判緩刑。我覆佢，求情信我會寫，你叫佢好好合作。收咗線之後，我打開電腦，開始寫求情信。我寫得好平靜，逐個字逐個字打。我話法庭，雖然陳玉蓮女士偷咗我嘅身份證同冒我簽名，但佢係一個老人家，一時糊塗做錯事，希望法庭可以從輕發落。我寫完之後，save 好文件，然後熄機。我望住電腦屏幕嘅黑色倒影，見到自己塊面好平靜。我終於做到阿媽教我嘅嘢，企起身，保護自己，但唔會被仇恨吞噬。第二日朝早，我將求情信 send 俾周志文，佢好快覆我，多謝你，阿如，你真係一個好人。我望住條信息，笑咗一下，然後將手機放埋一邊。過咗一個星期，家婆嘅案件開庭，我冇去法庭，因為我唔想再見到佢哋。但周志文之後打俾我，話我知結果，家婆因為認罪態度良好，加上有求情信，被判緩刑2年，唔使坐監。周美玲因為係借款人，要面對銀行嘅民事追討，佢已經申請破產。阿如，周志文把聲好沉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，我話。阿媽想見你，佢話想親自同你講對唔住。我沉默咗一陣，然後話唔使啦。我寫得求情信，已經代表我原諒咗佢，但係我唔想再見佢。我明。周志文話，咁你自己保重。你都係。收咗線之後，我企喺窗邊望住外面嘅景色。今日天氣好好，陽光燦爛，藍天白雲。我深呼吸一下，覺得成個人輕晒。呢件事終於正式完結，家婆唔使坐監，姑仔破產，我全身而退。雖然過程好痛苦，但結果係好嘅。我走返去電腦前面，打開一份新文件，開始打一份離婚協議書。我決定同周志文離婚，正式結束呢段婚姻。我將條件寫得好清楚，我唔要佢任何嘢，亦都唔會俾佢任何嘢。子軒嘅撫養權歸我，佢可以探視。我打完之後，將份文件 send 俾我嘅律師，然後我合埋電腦，行出廳。阿媽坐喺梳化上面織緊冷衫，見到我出嚟，抬起頭望住我，搞掂。搞掂。我坐喺佢身邊，我決定同佢離婚。阿媽望住我，沉默咗一陣，然後話：你諗清楚？諗清楚。我話：我同佢之間已經冇咩好留戀，佢永遠都係嗰個懦弱嘅人，永遠都唔會企出嚟保護我。我唔想再等。阿媽點咗頭，冇再問。佢伸手攬住我膊頭，
阿女，無論你決定做咩，阿媽都撐你。我挨住阿媽，合埋眼，窗外面嘅月光照入嚟，灑喺我哋兩個身上。呢一刻，我覺得自己好幸福，因為我有一個永遠都會企喺我身邊嘅阿媽。離婚協議書寄出之後，我等咗3日，周志文終於回覆。佢冇打電話，淨係 send 咗一條信息。我收到份協議書，我同意所有條件。你幾時得閒去律師樓簽字？我望住條信息，心入面好平靜。我覆：聽日下晝2點，我律師樓見。第2日下晝，我去到律師樓，周志文已經到咗。佢坐喺會議室入面，着住件深藍色恤衫，頭髮梳過，鬚根剃咗，望落去比之前精神少少。佢見到我入嚟，企起身。阿如，佢把聲好細。坐，我行去對面坐低。律師行入嚟，將2份離婚協議書擺喺台面。佢簡單解釋咗條款，雙方自願離婚，財產獨立，子軒撫養權歸我，周志文每月支付贍養費同探視權。你哋有冇問題？律師問。我望住周志文，你有冇問題？佢望住份文件，沉默咗一陣，然後話冇。咁請簽名。我拎起筆喺文件上面簽咗我個名，周志文跟住簽。我望住佢簽名嗰陣，佢隻手有少少震，但佢最終都簽完。律師將文件收好，手續完成之後，法庭會喺1個月之內頒布離婚令，到時你哋就正式解除婚姻關係。我企起身望住周志文，咁我走先。阿如，佢叫住我。我轉頭望住佢，佢猶豫咗一下，我可唔可以見下子軒？可以，我話星期6下晝你嚟接佢，3個鐘，你帶佢去公園或者食嘢都得。好，佢點頭，多謝你。我行出律師樓，搭電梯落到地下，企喺街邊等過馬路嗰陣，我望住藍天白雲，深呼吸一下。我正式成為一個單身女人，7年嘅婚姻正式結束。我返到阿媽屋企，同阿媽講咗簽字嘅事。阿媽聽完之後點咗頭，冇講咩，但佢嘅眼神話我知佢好支持我。阿女，佢行埋嚟攬住我，你終於甩難啦。係啊，我把聲有少少啞，終於甩難。今晚阿媽煮多幾味餸，慶祝下。好。夜晚，阿媽真係煮咗好多餸，白切雞、清蒸石斑、豉油黃蝦，仲有一大煲花膠湯。我同阿媽2個人坐喺飯台前面，對住一台餸，開咗支紅酒。阿女，阿媽舉起酒杯，祝你新嘅人生。我舉起杯同阿媽碰，多謝你媽。如果冇你，我唔知點算。傻女，你有阿媽喺度，永遠都唔使驚。我飲咗杯酒，覺得成個人暖晒。星期6下晝，周志文準時到咗樓下接子軒。子軒換好衫，拖住我隻手，媽咪，我去同芭比玩3個鐘，然後返嚟。好，我蹲低身幫佢整理衫領。你要聽芭比話，唔好亂跑。知道，佢笑住點頭。我拖住子軒落樓，見到周志文企喺門口等。佢今日着住件乾淨嘅 T 恤同牛仔褲，望落去精神唔錯。佢見到子軒，即刻笑住行埋嚟。子軒，芭比，子軒衝過去攬住佢。我望住佢哋2個，心入面有種好平靜嘅感覺。雖然我同周志文已經離婚，但至少佢開始做一個合格嘅老豆。3個鐘之後，你帶佢返嚟，我話好。周志文點頭。你放心。我望住佢哋2個行遠，然後轉身上樓。返到屋企，阿媽問我：你唔驚佢帶走子軒唔返嚟？唔驚，我話佢唔會。你咁信佢？我信佢對子軒嘅愛。我話佢做唔到一個好老公，但佢可以做到一個好老豆。阿媽點咗頭，冇再問。3個鐘之後，周志文準時帶子軒返嚟。
子軒好開心，一路行一路跳，手上仲揸住個新買嘅氣球。媽咪，佢衝入屋，芭比帶我去食雪糕，仲買咗個氣球俾我。咁開心，我抱起佢，你多謝芭比未？多謝咗啦。佢轉頭望住門口嘅周志文，芭比拜拜。拜拜。周志文笑住揮手，然後望住我，阿如，多謝你。我點咗頭，冇講嘢。佢轉身行開，我關埋門。嗰晚，我同子軒沖涼嘅時候，佢突然問我，媽咪，芭比係咪唔會再同我哋一齊住？我停咗手上嘅動作，望住佢，你點解咁問？因為芭比話佢搬咗新屋，叫我第時去佢度玩。子軒話，媽咪，你哋係咪離婚咗？我沉默咗一陣，然後話，係。子軒望住我，對眼好清，咁你仲開唔開心？媽咪好開心。我摸住佢個頭，因為媽咪有你。子軒笑住攬住我，我都好開心，因為我有媽咪。我攬住佢濕漉漉嘅身體，心入面好暖。呢個仔係我人生最大嘅禮物，為咗佢，我願意做任何事。過咗1個月，法庭嘅離婚令正式頒布，我同周志文正式解除婚姻關係。我收到文件嗰日，企喺窗邊望住外面嘅藍天，心入面好平靜。呢段婚姻由開始到結束，總共7年。7年入面，我學到嘅嘢比任何一本書都要多。我終於明白，一個女人嘅幸福，從來都唔應該靠一個男人。幸福係靠自己爭取嘅，係靠自己保護嘅。我坐返電腦前面，打開一份新嘅文件。我決定重新規劃我嘅人生、工作、生活、將來。我要為自己而活，為子軒而活，為所有愛我嘅人而活。我打咗一行字，新嘅人生正式開始。然後我笑住繼續打落去。我打咗一行字，新嘅人生正式開始。然後我笑住繼續打落去。我將自己嘅履歷更新咗，開始揾新工。之前喺周家7年，我做全職主婦，冇做過嘢，但我知道自己嘅能力唔止咁。我大學讀市場學，畢業之後做過3年市場推廣，之後先嫁人。我將以前嘅工作經驗寫返出嚟，再附上呢幾年做義工同幫手打理家務嘅經歷。雖然唔算好靚嘅履歷，但至少證明我唔係一個廢人。我寄咗10幾份求職信出去，等咗1個星期，終於有回覆。一間中型貿易公司約我去面試，職位係市場主任。我着住套正式套裝裙，化咗個淡妝，去到公司面試。面試官係個40幾歲嘅女人，望落去好幹練。佢問我好幾個問題，我逐一答。你之前做全職主婦7年，點解突然想返工？佢問。因為我想證明自己嘅價值。我話我結咗婚之後放棄咗事業，但我而家想重新開始。佢望住我，點咗頭。你以前嘅工作經驗幾好，而且你做過全職主婦，應該好有耐性同組織能力。我哋會考慮你。面試之後等咗3日，公司打電話嚟話請我。雖然人工唔高，得2萬幾，但係一個開始。我返到屋企同阿媽講，佢開心到攬住我。阿女，你得咗？係啊，我笑住講，雖然人工唔高，但可以慢慢嚟。慢慢嚟，唔使急。阿媽話，你有阿媽喺度，唔使擔心錢嘅事。我返工之後，生活開始有咗新嘅節奏。朝早送子軒返學，然後返工，放工接子軒，夜晚陪佢做功課同沖涼。雖然比以前做全職主婦嗰陣更加忙，但我覺得好充實。每一日都有新嘅挑戰，每一日都有新嘅學習。同事們都好友善，知道我係重新開始之後，都好照顧我。有個叫亞儀嘅女同事，同我差唔多年紀，成日約我一齊食飯。佢聽完我嘅故事之後，好同情我。你真係好叻，亞儀話，如果係我可能崩潰咗。我都崩潰過，我笑住講，但係喊完之後都要企起身。
你係我見過最堅強嘅女人，阿姨話。除咗返工，我仲開始做返以前鍾意做嘅嘢，睇書、行山、整蛋糕。每個星期六，我會帶子軒去圖書館借書，然後去公園玩。星期日，我會同阿媽一齊去街市買餸，然後返屋企整甜品。生活雖然簡單，但好快樂。有一日，我收到銀行嘅信，打開一睇，係關於之前嗰筆貸款嘅跟進。銀行話因為家婆同姑仔已經破產，佢哋無法追討還款，但因為我係擔保人，銀行會保留追討權利。不過因為我名下冇任何資產，銀行暫時唔會採取行動。我望住封信，深呼吸一下。雖然銀行暫時唔追我，但呢筆債始終喺度，好似一把劍懸喺頭頂。我打電話俾阿媽，同佢講咗封信嘅事。媽，銀行話保留追討權利，由得佢。阿媽話你名下冇資產，佢哋追你都追唔到。而且你而家有穩定收入，只要唔申請破產，銀行都冇辦法。冇但係，阿媽打斷我，你專心做你嘅嘢，呢啲事阿媽幫你搞掂。媽，你點搞？阿媽識律師，阿媽話你放心。收咗線之後，我坐喺梳化上面，覺得個心定咗好多。阿媽永遠都係咁，無論發生咩事，佢都有辦法幫我解決。1個月之後，我收到阿媽嘅電話，話銀行嘅事已經搞掂。原來阿媽揾咗律師同銀行傾，因為家婆同姑仔嘅行為屬於詐騙，銀行作為貸款機構，冇核實擔保人身份就批出貸款，本身都有疏忽。最終銀行同意撤銷對我嘅追討，將所有責任轉返去家婆同姑仔身上。真嘅，我開心到差啲跳起。真，阿媽話銀行都知道自己理虧，所以唔敢再追。媽，你真係好叻。唔係阿媽叻，係你行得正企得正。阿媽話如果你當初有隱瞞或者唔合作，銀行唔會咁容易放過你。但因為你由頭到尾都係受害者，銀行冇辦法。收咗線之後，我攬住子軒轉咗幾個圈，佢笑到收唔到聲。媽咪，你做咩咁開心？因為媽咪終於甩難啦。我話以後唔使再驚銀行追數。太好啦！子軒雖然唔太明，但見我開心，佢都跟住笑。嗰晚，我同阿媽開咗支靚酒慶祝。我哋坐喺廳入面，對住窗外面嘅月色，慢慢飲。媽，我望住阿媽，如果冇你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傻女，你係我個女，我唔幫你幫邊個？阿媽話，不過你要記住，阿媽會老，會走。你最終都要靠自己。我知，我攬住阿媽，但係只要你喺度一日，我就覺得自己好幸福。阿媽拍我手背，笑住講：你越大越識氹人開心。我挨住阿媽，合埋眼。呢一刻，我覺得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女。雖然經歷咗咁多風雨，但我終於企返起身，終於揾到屬於自己嘅路。我知前面仲有好多挑戰，但唔緊要，因為我已經唔再係以前嗰個軟弱嘅女人。我係一個可以保護自己、保護個仔、保護阿媽嘅人。我合埋眼，喺阿媽嘅懷抱入面，慢慢進入夢鄉。日子過得好快，轉眼間我已經返咗工3個月。公司嘅工作越嚟越上手，同事之間嘅關係都越嚟越好。阿姨成日約我食飯。有時放工仲會一齊去行街。我由最初嘅緊張同生疏，慢慢變得鬆容同自信。有一日放工，阿姨拉住我：阿如，今晚有冇約？冇啊，點解？我識咗個朋友，開咗間新嘅咖啡店喺尖沙咀，我哋去試下。阿姨話，佢話請我哋飲免費咖啡。我諗咗一陣，好啊，不過我要返屋企湊仔先。你帶埋子軒嚟都得㗎。我猶豫咗一下，會唔會唔方便？唔會。我朋友間鋪好大，有兒童區，好多客人都帶細路嚟。咁好，我去接子軒，然後過嚟。
接完子軒之後，我帶佢去咗阿姨講嗰間咖啡店。間鋪喺尖沙咀一條橫街入面，裝修得好靚，木系風格，有大大嘅落地玻璃窗，角落頭仲有個細細嘅兒童遊樂區。子軒見到有滑梯同積木，即刻衝過去玩。阿姨坐喺角落頭張台等我，見到我就揮手。我行埋去坐低，阿姨即刻介紹，呢個就係我成日同你講嘅阿如。阿如，呢個係我朋友阿傑，即係間鋪嘅老闆。我望住阿姨隔籬嗰個男人，佢大概30幾歲，着住件白色恤衫，戴住副黑框眼鏡，笑起上嚟有2個酒窩，望落去好斯文好舒服。你好，佢伸出手同我握手，我叫陳志傑，阿姨成日提起你。佢成日提起我望住阿姨，梗係啦，你係我最好嘅同事嘛。阿姨笑住講。我哋3個坐低傾偈，阿傑沖咗2杯手沖咖啡俾我哋，我飲咗一啖，覺得好香好滑，同連鎖咖啡店嗰種完全唔同，好好飲。我話多謝，阿傑笑住講，我自己炒嘅豆。你自己炒？我有啲意外。係啊，我開呢間鋪之前去咗台灣學咗2年。阿傑話咖啡豆由揀豆、炒豆到沖煮，全部都係自己搞掂。你好叻，我真心咁講。仲有好多要學。阿傑話你呢？阿姨話你做市場推廣。係啊，啱啱轉行返嚟冇耐。我哋傾咗成個鐘，由咖啡傾到工作，由工作傾到生活。阿傑好健談，但又唔會令人覺得煩。佢講嘢嘅時候會望住你對眼，令你覺得佢好尊重你。我發覺自己笑咗好多次，呢種感覺好耐冇試過。臨走嗰陣，阿傑突然話：阿如果你中意飲咖啡，可以成日嚟。我請你。我呆咗一下，望住阿姨。阿姨對我笑得好曖昧。我塊面有少少熱。好啊，有時間我會嚟。返到屋企，子軒已經喺車上面瞓着咗。我抱佢上樓，放佢喺床上面，幫佢冚好被。然後我行出廳，阿媽坐喺梳化上面等我。今晚去咗邊？阿媽問。同同事去咗間咖啡店。我話。男同事女同事？有個男老闆。我把聲有啲唔自然。阿媽望住我，笑住講：你塊面紅咗。媽，我捂住塊面，邊有？有。阿媽話：你由細到大都係咁，一緊張就塊面紅。我坐喺阿媽身邊，挨住佢。媽，我同佢第一次見面咋？第一次見面就塊面紅？阿媽笑住講。即係有好感啦。我唔知，我把聲好細。唔使急。阿媽拍我手背，你慢慢嚟，阿媽唔會催你。但係如果真係遇到好嘅人，你都要試下。我點頭，冇再講。但嗰晚我瞓喺床上面嘅時候，個腦不停諗起阿傑個樣，同佢講我請你嗰陣嘅笑容。我發現自己嘴角不自覺咁翹起。第2日返工，阿姨即刻問我點樣？你覺得阿傑點樣？幾好啊！我扮鎮定，淨係幾好。阿姨笑住問：你想我講咩？我想你講你覺得佢好靚仔，好溫柔，好有才華。阿姨話。我忍唔住笑，佢係幾靚仔？哇！終於肯認。阿姨拍台。我幫你約佢今個星期6再飲咖啡。阿姨，唔使咁急。急咩？你單身，佢又單身，點解唔試下？阿姨話：你唔好再浪費時間喺唔值得嘅人身上。我望住阿姨，心入面有種好暖嘅感覺。呢個朋友雖然識咗唔耐，但佢真心為我好。好，我終於點頭。星期6。我帶子軒一齊去。星期6下晝，我帶子軒再去到阿傑間咖啡店。今次阿傑準備咗一份兒童餐俾子軒，有迷你漢堡包、薯條同果汁。子軒開心到跳起，食完之後即刻衝去兒童區玩。
我同阿傑坐喺角落頭張台，飲住佢新沖嘅咖啡，慢慢傾偈。今次我哋傾得更加深入，佢講佢以前喺台灣學咖啡嘅經歷，我講我重新開始工作嘅故事。我冇隱瞞自己離婚嘅事，因為我覺得冇必要。你好勇敢，阿傑聽完之後話。勇敢，我笑住講，我只係冇得揀。有得揀？阿傑望住我，好多女人遇到你嘅情況會選擇忍，但你選擇企起身，呢個就係勇敢。我望住佢，突然覺得有啲唔好意思。你咁講，我會面紅㗎。你面紅嘅樣好靚，佢話。我成個人呆咗。佢講完之後都有啲尷尬，低頭飲咖啡。我望住佢，心入面跳得好快。呢次之後，我同阿傑開始成日聯絡。有時佢會 WhatsApp 問我返工辛唔辛苦，有時我會帶子軒去佢間鋪飲咖啡，有時佢會約我行山。佢對子軒好好，會陪佢玩，教佢畫畫，買小禮物俾佢。子軒都好鍾意佢，成日問傑叔叔幾時會嚟。有一日，阿傑約我去睇日落。我哋去咗太平山頂，企喺觀景台上面望住下面嘅維港景色。太陽開始落山，將成個天染成橙紅色，好靚。阿傑突然望住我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我心跳加速，你講。我鍾意你，佢話，由第一次見面開始，我就覺得你好特別。我望住佢，完全講唔到嘢。我知你經歷過一段唔開心嘅婚姻，佢繼續講，我唔會催你，唔會逼你，我只係想話你知，如果你願意，我想照顧你同子軒。我嘅眼淚突然湧出嚟，阿傑嚇到即刻攞紙巾。你做咩喊？我講錯嘢？冇，我抹眼淚。你冇講錯嘢，我只係好耐冇人同我講過呢啲說話。阿傑攬住我，輕輕拍我背脊，我挨住佢，聞到佢身上淡淡嘅咖啡味，覺得好安心。呢一刻，我知道自己終於遇到一個真心對我好嘅人。太平山頂嗰晚之後，我同阿傑嘅關係正式開始。佢每日都會 WhatsApp 我，問我返工點樣，子軒乖唔乖，有冇食飯。有時夜晚收工，佢會特登揸車嚟接我，然後送我返屋企。我坐喺佢架車入面，望住窗外掠過嘅街景，覺得呢種被人關心嘅感覺好幸福。有一日放工，阿傑嚟接我，話想帶我去一個地方。我問佢去邊，佢話唔講得，要保持神秘。車行咗大約20分鐘，停喺一間好靚嘅餐廳前面。間餐廳喺海邊，落地玻璃窗望出去就係海景，夕陽將海水染成金黃色。你幾時定價？我問。上個星期。阿傑拖住我行入去，我想同你好好食一餐飯。餐廳入面好靜，得幾台客。侍應帶我哋去窗邊張台坐低，遞上餐牌。我打開一睇，全部係法國菜，價錢唔平。我望住阿傑，呢度好貴㗎。貴唔緊要，最緊要你開心。阿傑笑住講。嗰晚我哋由頭盤食到甜品，傾咗好多嘢。阿傑講佢細個嘅事，講佢點樣由一個唔識沖咖啡嘅普通人，變成一個自己開咖啡店嘅老闆。我聽住佢講，覺得呢個男人好有夢想，好有執行力。你呢？佢問我，你將來有咩打算？我諗咗一陣，我想繼續做嘢，證明自己嘅價值。仲有，我想俾子軒最好嘅生活。你已經做得好好。阿傑望住我，你係一個好阿媽。我笑住講，多謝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喺海邊行咗一陣，海風吹過嚟，有啲涼。阿傑將佢件外套披喺我身上，我望住佢，突然覺得有啲緊張。阿如，佢望住我，對眼好認真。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你講。我知我哋識咗唔係好耐，佢話，但係我覺得自己好似識咗你好耐。你係我見過最堅強、最溫柔嘅女人。我想照顧你同子軒。我望住佢，
心跳得好快。你可唔可以正式做我女朋友？我忍唔住笑咗。你頭先問我可唔可以正式做你女朋友，但係你已經當咗我係女朋友咁耐。阿杰呆咗一下，然後都笑。咁即係你答應？係，我點頭。阿杰開心到攬住我，喺我額頭上面錫咗一下。我挨住佢，聞到佢身上淡淡嘅咖啡味，覺得好安心。返到屋企，阿媽已經瞓咗。我輕輕入房，坐喺床上面，望住手機入面阿杰發嚟嘅信息。返到屋企未？早啲瞓，聽日見。我覆佢，返到啦，你都早啲瞓。佢好快覆咗個心形 emoji。我望住個 emoji，忍唔住笑咗。呢種感覺好耐冇試過。之後嘅日子，我同阿杰越嚟越親密。佢會嚟阿媽屋企食飯，同阿媽傾偈，陪阿媽睇電視。阿媽好中意佢，成日話阿杰真係一個乖仔。子軒都好中意佢，每次阿杰嚟，佢都會拉住阿杰玩。有一日，阿杰帶子軒去公園玩，我企喺屋企窗邊望住樓下，見到阿杰陪子軒蕩秋千，又陪佢玩滑梯。阿杰笑得好開心，子軒都笑得好開心。我望住佢哋兩個，心入面有種好溫暖嘅感覺。你睇下佢哋，阿媽行埋嚟企喺我身邊，好似兩父子咁。媽，我把聲有啲細，你覺得佢對子軒好唔好？好，阿媽話佢對子軒嘅好係真心嘅。你睇下佢望子軒嗰種眼神，同以前周志強望子軒完全唔同。我點頭，我都覺。阿女，阿媽望住我，如果你覺得佢係啱嘅人，就好好把握。我知。嗰日之後，阿杰同子軒嘅關係越嚟越好。子軒開始叫阿杰做杰叔叔，每次見到佢都會衝過去攬住佢。阿杰會買小禮物俾子軒，會陪佢畫畫，會同佢一齊睇卡通片。有時子軒唔小心叫錯芭比，阿杰都會笑住應。有一日夜晚，子軒瞓咗之後，我同阿杰坐喺廳傾偈，佢突然望住我，對眼好認真。阿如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。你問。將來我可唔可以做子軒嘅爸爸？我呆咗一下，望住佢。你認真的？認真。阿杰話，我知呢個問題好突然，但我真係好想照顧你同子軒。我唔介意佢唔係我親生，我當佢係自己個仔。我嘅眼淚突然湧出嚟，我攬住阿杰，喊到收唔到聲。佢輕輕拍我背脊，等我喊完。傻女，你做咩喊？我好開心，我把聲好啞，我從來冇諗過會遇到一個咁好嘅人。阿杰幫我抹眼淚，你值得。嗰晚之後，我對阿杰嘅感覺更加深。佢唔止係一個男朋友，佢係一個可以託付終身嘅人。佢接受我嘅過去，接受我嘅仔，接受我所有嘅一切。有一日，我帶阿杰去見我阿爸。阿爸已經走咗幾年，我帶阿杰去佢墳前拜祭。我企喺阿爸嘅墓碑前面，拖住阿杰隻手。阿爸，我把聲好細，呢個係阿杰，我嘅男朋友。佢對好好，對子軒都好好，你可以放心。阿杰企喺我身邊，對住墓碑鞠咗個躬。伯父，你放心，我會照顧阿如同一世人。我望住阿杰，眼淚又差啲湧出嚟。呢個男人由第一次見面到而家，一直都咁真誠，咁可靠。我終於明白，以前嘅苦難係為咗讓我遇到一個更好嘅人。離開墳場嗰陣，阿杰拖住我隻手，我望住佢，笑住講：多謝你。多謝我咩？多謝你出現喺我生命入面。阿杰笑住捏我手，係我多謝你先啱。多謝你肯俾機會我。我哋兩個拖住手，慢慢行出墳場。陽光透過樹葉灑落嚟，喺地面形成一片片金色嘅光斑。我望住嗰啲光斑，覺得自己嘅人生都係咁，經過黑暗之後，終於見到光明。
返到屋企，阿媽見到我同阿傑拖住手返嚟，笑到見牙唔見眼。佢即刻去廚房煮糖水，話要慶祝。我同阿傑坐喺廳，對望一眼，兩個都忍唔住笑。你阿媽真係好，阿傑話。佢好鍾意你，我話。我都好鍾意佢，阿傑話。仲有，我都好鍾意你。我塊面即刻紅晒。阿傑望住我，笑得好開心。呢種被人鍾意、被人珍惜嘅感覺，我已經好耐冇試過。而家終於搵返。夜晚，我瞓喺床上面，望住窗外嘅月光，心入面好平靜。我諗起幾個月前嘅自己，一個俾人偷身份證、被逼孭債、被老公背叛嘅女人。嗰陣嘅我，以為自己嘅世界已經完結，但原來完結只係新開始嘅序章。我合埋眼，笑住進入夢鄉。我同阿傑拍拖半年之後，佢做咗一件令我完全估唔到嘅事。嗰日係我生日，阿傑話要帶我去一個地方慶祝。佢神神秘秘咁，唔肯講去邊，淨係叫我着靚啲。我着住條新買嘅白色連身裙，化咗個靚妝，坐喺佢架車上面，睇住佢揸車去咗西貢。去西貢做咩？我問。你到咗就知。車停咗喺西貢海邊一條小徑嘅入口。阿傑拖住我行入去，行咗大約10分鐘，去到一個細細嘅沙灘。沙灘上面冇人，海水好清，夕陽將成個天染成橙紅色。沙灘中間擺住一張台，上面有蠟燭、有花，有2份晚餐。我望住眼前嘅畫面，完全講唔到嘢。你幾時準備㗎？準備咗成個星期。阿傑笑住講，我特登問朋友借咗呢個沙灘，想同你過一個難忘嘅生日。我嘅眼淚開始湧出嚟。你真係唔好喊。阿傑幫我抹眼淚。我仲有嘢想同你講。佢突然單膝跪低，從褲袋拎出一個細細嘅擁抱盒。我瞪大眼，心跳到就嚟跳出嚟。阿如，佢望住我，對眼好認真。我識你半年，但係我覺得自己好似識咗你好耐。你係我見過最堅強、最溫柔、最靚嘅女人。我想同你過埋下半世，照顧你同子軒。佢打開個盒，入面係一隻好靚嘅鑽石戒指。你可唔可以嫁俾我？我捂住個嘴，眼淚不斷流出嚟。我望住佢，望住佢手上嘅戒指，望住佢認真嘅眼神。然後我點頭，我願意。阿傑幫我戴上戒指，然後企起身攬住我。我哋兩個企喺沙灘上面，攬住一齊喊。夕陽將我哋嘅影子拉得好長好長。返到屋企，我將隻戒指俾阿媽睇。阿媽開心到跳起。佢同你求婚？係。你應承咗？應承咗。阿媽攬住我。阿女，恭喜你。媽，你冷靜啲。我點冷靜到？阿媽話，你終於揾到一個真正愛你嘅人。我笑住攬住阿媽，心入面好幸福。幾個月前嘅我，仲係一個俾人偷身份證、被逼孭債嘅可憐女人。而家嘅我，有一個愛我嘅男人，有一個聽話嘅仔，有一個永遠支持我嘅阿媽。我終於揾到屬於自己嘅幸福。婚禮喺3個月之後舉行。我唔想搞得太盛大，淨係請咗兩邊嘅家人同最親近嘅朋友。阿傑父母好開心，伯母仲特登去買咗套新衫。阿姨做我嘅伴娘，佢開心到喊咗出嚟。婚禮嗰日，我着住一套簡單嘅白色婚紗，拖住阿傑嘅手行入教堂。我見到阿媽坐喺第一排，佢喊到收唔到聲，但係笑住喊嘅。子軒着住套小西裝，做我哋嘅花童，佢一路行一路撒花瓣，行到一半仲跌咗一跤，全場笑到收唔到聲。我企喺牧師面前，望住阿傑，心入面好平靜。呢個男人由第一次見面到而家，一直都對我好好。佢從來冇嫌棄過我嘅過去，從來冇因為我結過婚而有半句怨言。佢淨係想我開心，想我幸福。我願意，
我同阿杰一齊講，全場掌聲雷動。婚禮之後，我同阿杰搬咗去一間新嘅屋。間屋唔大，但好溫暖，有大大嘅窗，陽光可以照入嚟。子軒有自己嘅房，牆上面貼滿佢畫嘅畫。阿杰將其中一間房改裝成咖啡工作室，佢喺度炒豆、試豆、沖咖啡。我繼續返工，阿杰繼續打理佢間咖啡店。生活雖然忙碌，但好充實。每一日起身，見到阿杰瞓喺身邊，見到子軒跑入嚟叫媽咪早晨，我就覺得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女人。有一日，阿杰同我講，佢想擴大間咖啡店。我想開多間分店。佢話我睇中咗銅鑼灣一個鋪位，但係租金好貴。你錢夠唔夠？差少少。佢話我諗住問銀行借。我望住佢，笑住講唔使問銀行，我仲有啲錢喺信託基金入面，可以攞出嚟俾你用。真嘅？阿杰瞪大眼，但係你啲錢係你阿爸留俾你㗎。我阿爸留俾我嘅錢就係想我用喺值得嘅地方。我話你值得。阿杰望住我，對眼有啲濕。阿如，多謝你。傻佬，你係我老公，我唔幫你幫邊個？我攞咗一筆錢出嚟，幫阿杰開咗第二間咖啡店。新鋪開張嗰日，阿姨、同事們、阿杰父母、阿媽全部嚟晒。阿杰企喺門口，笑住同每個客人打招呼。我望住佢，心入面好滿足。呢個男人，佢為我付出咗好多，而家輪到我為佢付出。開張之後，新鋪嘅生意好好，阿杰忙到冇時間唞，但佢每日都會抽時間陪我同子軒。夜晚返到屋企會同我傾偈，會陪子軒睇書。佢話生意幾大都比唔上屋企重要。我聽完呢句說話，覺得自己冇揀錯人。有一日，我收到一封陌生嘅信，打開一睇，係周志文寫嚟嘅。佢話佢而家喺一間物流公司做文員，人工唔高，但夠生活。佢間屋因為家婆破產而被銀行收咗，佢而家租緊一間劏房住。佢話佢阿媽身體好差，成日病，佢要照顧佢。佢話佢好後悔當初冇企出嚟保護我，如果時間可以重來，佢會做一個唔同嘅選擇。我望住封信，心入面好平靜。我冇回信，因為我同佢之間已經冇咩好講。我將封信收好，放入一個盒入面。呢封信會成為我人生嘅一部分，但唔會再影響我嘅將來。夜晚，阿杰問我封信係邊個寫嘅。我話係周志文。佢問我點諗，我話我冇諗法，佢已經係過去式。阿杰攬住我，你講得啱，你嘅將來有我。我挨住阿杰，合埋眼，窗外嘅月光照入嚟，灑喺我哋兩個身上。呢一刻，我知自己終於揾到真正嘅幸福。但幸福嘅生活並唔代表一帆風順。有一日，阿杰收工返嚟，塊面好凝重。佢坐喺梳化上面，望住我，對眼有啲紅。阿如，我有件事想同你講。我坐喺佢身邊，咩事？今日有個客嚟鋪頭，話想頂咗我間鋪。阿杰話佢出嘅價錢好高，高過市價30%。我呆咗一下，你想賣？我唔想。阿杰話，但係我間鋪嘅租約就快到期。業主話要加租1倍，我計過數，如果加租1倍，我根本做唔住。我個心沉咗一下，加1倍，佢點可以咁做？佢話有人出更高嘅價錢想租個鋪位。阿杰話，佢話如果我跟唔到個市價，就要搬。我望住阿杰，佢嘅眼神好無奈。呢間咖啡店係佢一手一腳創立嘅，由揀豆到炒豆到沖咖啡，全部係佢嘅心血。如果因為加租而要執笠，佢一定會好難過。你打算點？我問。我唔知。阿杰話，我諗過搬去第二個地方，但係而家市區嘅鋪租全部好貴，我未必負擔到。我沉默咗一陣，然後話，阿杰，
你記唔記得我講過，我阿爸留咗啲錢俾我？記得。我可以用嗰筆錢幫你買起而家個鋪位。阿杰瞪大眼望住我，你講真嘅？真。我話，你間鋪而家市值大約幾千萬，我信託基金入面嘅錢足夠有餘。但係，阿杰猶豫咗一下，嗰筆錢係你阿爸留俾你㗎，你唔應該用嚟幫我買鋪。我阿爸留俾我嘅錢就係想我用喺值得嘅地方。我望住佢，你值得。阿杰望住我，對眼有淚光。阿如，你對我咁好，我唔知點報答你。你唔使報答我。我笑住講，你對我同子軒好，就係最好嘅報答。第二日，我聯絡咗我嘅財務顧問，安排將信託基金嘅部分資金調動出嚟。同時，阿杰聯絡咗業主，提出用市價買起個鋪位。業主本來想調高嚟賣，但見到阿杰認真，加上有銀行擔保，最後都同意咗成交。成交嗰日，阿杰開心到攬住我轉咗幾個圈。佢話：阿如，我終於有自己嘅鋪位啦！恭喜你！我笑住講，係恭喜我哋。阿杰話：間鋪係我哋一齊嘅。我望住佢，心入面好暖。呢個男人由始至終都將我當成佢嘅一部分，從來唔會分你同我。買咗鋪位之後，阿杰將間鋪重新裝修，加咗一個烘焙工房同一個小型教學區。佢開始開班教人沖咖啡，反應好好，好多學生報名。間鋪嘅生意越做越好，由最初嘅一間分店，慢慢擴展到3間。我繼續返我嘅工，但放工之後會去鋪頭幫手，有時會幫佢招呼客人，有時會幫佢試新豆，有時會同佢一齊研究新嘅咖啡配方。我哋兩個由情侶變成夫妻，再變成事業夥伴，關係越嚟越緊密。有一日，阿杰同我講，佢想帶我去見佢父母。雖然我之前已經見過佢哋，但今次唔同。佢話想正式介紹我俾佢全家認識。佢屋企人好多，有阿爸阿媽、阿哥阿嫂，仲有幾個姨媽姑姐。你驚唔驚？阿杰問。有少少。我話，你屋企人會唔會介意我結過婚？唔會。阿杰話，我已經同佢哋講過你嘅事，佢哋全部都好支持我。見面嗰日，我着住套整齊嘅套裝裙，化咗個大方得體嘅妝，帶埋子軒一齊去。阿杰父母見到子軒，即刻笑住行埋嚟。呢個就係子軒。伯母蹲低身望住佢，好靚仔喎。婆婆好。子軒好乖咁打招呼。乖。伯母摸住佢個頭，婆婆煮咗好多嘢食俾你，你一陣要食多啲。子軒笑住點頭。嗰日，伯母真係煮咗好多餸，成張台擺到滿晒。阿杰嘅家人全部都好友善，冇人因為我結過婚而對我另眼相看。佢哋問我嘅工作，問我嘅生活，問我同阿杰嘅相識經過，全部都好真誠。食完飯之後，伯母拉住我隻手，細細聲同我講：阿如，阿杰由細到大都冇帶過女仔返屋企，佢帶得你返嚟，即係佢好認真。伯母，我都好認真。我話我知。伯母笑住講：你係一個好女仔，阿杰揀到你係佢嘅福氣。我聽完之後，覺得眼眶有啲濕。呢種被人接納、被人認同嘅感覺，我已經好耐冇試過。嗰晚返到屋企，我同阿媽講咗見面嘅事。阿媽聽完之後，笑住講：佢屋企人對你好，即係你已經正式融入佢哋個家庭。係啊，我攬住阿媽，媽，我而家好幸福。你幸福，阿媽就開心。阿媽拍我手背。過咗一段時間，阿杰突然同我講，佢想帶我同子軒去旅行。我問佢去邊，佢話去日本，因為佢想去東京睇下當地嘅咖啡文化。子軒聽到去日本，開心到跳起。我想去迪士尼。好，去迪士尼。阿杰笑住講。我望住佢哋兩個，心入面好溫暖。呢個男人由第一次見面到而家，一直都對我同子軒好好。
佢從來唔會嫌棄我嘅過去，從來唔會因為我結過婚而有半句怨言。佢淨係想我開心，想我幸福。好，我笑住講，我哋一齊去。嗰晚，我瞓喺床上面，望住窗外嘅月光，心入面好平靜。幾個月前嘅我，仲係一個俾人偷身份證、被逼孭債、被老公背叛嘅可憐女人。而家嘅我，有一個愛我嘅男人，有一個聽話嘅仔，有一個永遠支持我嘅阿媽，仲有一份自己中意嘅工。我終於揾到屬於自己嘅幸福。呢個幸福唔係靠男人，而係靠我自己企起身，靠我阿媽一直嘅支持，靠我遇到一個真正值得嘅人。我合埋眼，笑住進入夢鄉。日本之旅係我人生入面最開心嘅一次旅行。我哋三個喺東京玩咗7日，去咗迪士尼，去咗淺草寺，去咗澀谷，去咗新宿。阿杰帶我哋去咗好多間唔同嘅咖啡店，每間都有自己嘅特色。子軒最中意迪士尼，玩到唔肯走，最後要阿杰孭住佢出嚟。媽咪，子軒喺阿杰背脊上面問：我哋可唔可以住喺迪士尼？傻豬，迪士尼係遊樂園，唔係屋企。但係我好中意呢度，我哋下次再嚟過。阿杰話：杰叔叔應承你，每年都帶你嚟一次。真嘅？子軒開心到攬實阿杰條頸。我望住佢哋兩個，心入面好暖。阿杰對子軒嘅好係真誠嘅，係無條件嘅。佢從來唔會因為子軒唔係佢親生而對佢有分別，反而比好多親生老豆更加用心。返到香港之後，阿杰將佢喺日本學到嘅咖啡知識應用喺自己嘅鋪頭入面。佢引入咗幾款新豆，又改良咗沖煮方法，間鋪嘅生意越做越好。我放工之後會去幫手，有時會帶子軒一齊去。子軒好中意喺鋪頭入面幫手抹台、擺杯。佢話佢大個之後都要開咖啡店。有一日，阿杰同我講，佢想將間鋪交俾其他人打理，然後開一間屬於自己嘅烘焙工房。烘焙工房？我問。係，我想自己炒豆，自己包裝，自己批發。阿杰話：我想做一個屬於自己嘅品牌。我望住佢，覺得佢對眼有種從來未見過嘅光芒。呢個男人，佢有夢想，有追求，而且佢會為咗夢想而行動。好，我笑住講，我支持你。阿杰真係開始籌備佢嘅烘焙工房。佢揾咗一個工廠大廈嘅單位，裝修咗幾個月，買咗專業嘅炒豆機同包裝機。佢每日放工之後都會去工房研究新豆，有時做到凌晨2、3點先返屋企。我冇埋怨過佢，因為我知道佢做緊自己中意嘅事。反而我會幫佢試豆，幫佢諗包裝設計，幫佢揾客。我哋兩個一齊努力，一齊奮鬥，好似一個團隊咁。3個月之後，阿杰嘅烘焙工房正式開張。佢嘅咖啡豆賣得好好，有幾間咖啡店同酒店都開始同佢入貨。佢嘅品牌叫做余杰咖啡，用我同佢個名各一個字。點解叫余杰？我問。因為呢間工房係我哋一齊嘅。阿杰話：冇你就冇今日嘅我。我攬住佢，覺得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女人。有一日，我收到周美玲嘅電話，佢把聲好弱，好細，同以前嗰個意氣風發嘅女人完全唔同。阿嫂，佢仲叫我做阿嫂。美玲，我把聲好平靜，你搵我有咩事？我知我冇資格求你，但係我而家真係好大鑊。佢喊住講，我欠銀行嘅錢還唔到，佢哋話要告我破產。我冇工做，冇錢，冇地方住，我唔知點算。我沉默咗一陣，你而家住邊？我喺朋友屋企暫住，但係佢就快結婚，我唔可以再住落去。你點解唔搵你阿媽？佢自己都保唔住自己。周美玲話佢同阿哥住喺劏房，已經好逼，冇位俾我。我望住電話，心入面有種好複雜嘅感覺。呢個女人以前偷我身份證，用我個名借錢，
害我孭1億債務。但而家佢企喺絕路上面，冇晒所有嘢。美玲，我話你聽住，我可以幫你一次，但係呢次係最後一次。真嘅？周美玲把聲即刻大咗。我會幫你搵一份工，幫你租一間房，但係你要應承我，以後唔好再搵我，唔好再打俾我。我應承，我應承。周美玲喊住講。我收咗線之後，阿杰望住我，你幫佢？幫一次，我話最後一次。你唔嬲佢？嬲，我話，但係嬲一個人好攰。我幫佢，唔係因為我原諒佢，而係因為我想放低。阿杰攬住我，你真係一個好善良嘅人。我只係唔想再背住仇恨生活。我話，我透過朋友幫周美玲揾咗一份文職，又幫佢租咗一間細細嘅套房。佢搬入去嗰日，我冇去，因為我唔想再見到佢。但佢之後 send 咗一條信息俾我，阿嫂，多謝你，我會好好做人。我望住條信息，刪除咗。我唔想再同佢有任何聯繫。呢次幫佢，係我對過去嘅一個告別。日子繼續過，我同阿杰嘅生活越嚟越穩定。佢嘅烘焙工房生意好好，我嘅工作都越做越順。我哋間屋雖然唔大，但充滿笑聲同溫暖。子軒由一個內向嘅細路，變成一個活潑開朗嘅小學生。有一日放學，子軒返到屋企，開心到跳起。媽咪，我今日默書100分。真嘅？咁叻？我抱起佢轉圈。傑叔叔呢？我要話俾佢知。佢喺工房，我哋去搵佢。我帶子軒去咗阿杰嘅烘焙工房。子軒一入門口就大叫：傑叔叔，我默書100分。阿杰即刻停低手上嘅嘢，抱起子軒，哇，咁叻！傑叔叔請你食雪糕。好嘢！我望住佢哋兩個，忍唔住笑。呢個就係我嘅生活，簡單平凡，但充滿愛。夜晚，子軒瞓咗之後，我同阿杰坐喺廳飲咖啡。佢突然望住我，對眼好認真。阿如，我有件事想同你講。咩事？我哋可唔可以生多個 BB？我呆咗一下，望住佢。你講真嘅？真。阿杰話，我想同你有一個屬於我哋嘅細路。子軒都想要個細佬妹，佢之前同我講過。我嘅眼淚突然湧出嚟。呢個男人，佢想同我建立一個完整嘅家庭，一個屬於我哋嘅家。好，我攬住佢，我哋試下。幾個月之後，我發現自己有咗。當我將驗孕棒俾阿杰睇嗰陣，佢開心到成個人跳起，然後跪喺我面前攬住我條腰。我要做爸爸啦！我要做爸爸啦！我笑住摸佢個頭，傻佬，你已經係爸爸啦。唔同，佢抬起頭望住我，今次係親生嘅，但係子軒都係我個仔，兩個我都會一樣咁愛。我望住佢，覺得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女人。懷孕嘅日子過得好快，轉眼間我已經大咗肚6個月。阿杰對我照顧得無微不至，每日放工返嚟都會煮飯俾我食，又會幫我按摩抽筋嘅腳。子軒都好乖，成日摸住我個肚同入面嘅 BB 講嘢。細佬妹，你乖啲啊，唔好踢媽咪。子軒對住我個肚講。我同阿杰對望一眼，兩個都忍唔住笑。阿杰摸住子軒個頭，你以前喺媽咪個肚入面都係咁㗎？真嘅？子軒瞪大眼。真。我笑住講，你嗰陣踢得仲犀利過而家呢個。子軒即刻對住我個肚話，細佬妹，你唔好咁百厭啊，要好似我咁乖。我同阿杰笑到收唔到聲。懷孕期間，我繼續返工。阿媽成日話我帶住個肚仲返工，你唔怕辛苦咩？我話唔怕，因為我中意做嘢，而且公司嘅同事都好照顧我。阿姨成日幫我斟水、買外賣，仲會陪我去產檢。
有一日放工，我返到屋企，見到門口擺住一個花籃。我打開卡片一睇，上面寫住：恭喜你有咗，祝你同 BB 都健康。周志文。我呆咗一下。周志文，佢點知我有咗？我望住個花籃，沉默咗一陣，然後將佢搬入屋。阿杰見到個花籃，問我邊個送嘅。我話係周志文，佢都沉默咗一下。你點睇？阿杰問。我冇咩特別感覺。我話佢送花籃係佢嘅事，我唔會因為一個花籃而改變對佢嘅睇法。阿杰點咗頭，你講得啱，過去嘅人就由得佢留喺過去。我將花籃擺喺角落，冇再理佢。之後周志文冇再聯絡我，可能佢都明白我哋之間已經冇咩好講。懷孕8個月嗰陣，我開始放產假，每日留喺屋企。阿媽會煮好多補品俾我食，阿杰放工會陪我行街散步，我嘅生活好悠閒，好舒服。有一日，阿杰收工返嚟，塊面有啲古怪，佢坐喺我身邊望住我，猶豫咗一陣先開口：阿如，今日有人嚟鋪頭揾我。邊個？周美玲。我皺眉，佢揾你做咩？佢話想同我道歉。阿杰話。佢話佢知以前做錯好多嘢，想當面同你講對唔住，但係佢唔敢直接揾你，所以嚟揾我。我沉默咗一陣，你點答佢？我話我會話俾你知，但係我唔會幫佢約你。阿杰話，你想唔想見佢，由你自己決定。我望住阿杰，心入面有種好溫暖嘅感覺。呢個男人永遠都尊重我嘅決定，永遠都企喺我嗰邊。我唔想見佢，我話好。阿杰點頭，我幫你推咗佢。佢有冇講其他嘢？佢話佢而家返緊工，生活穩定咗。阿杰話佢好後悔以前嘅事，多謝你幫佢最後一次。我望住窗外嘅天色，心入面好平靜。周美玲終於企返起身，終於開始過自己嘅生活。雖然佢以前對我咁差，但至少佢而家學識咗反省。阿杰，我挨住佢，你覺得我應唔應該見佢？如果你問我，阿杰話，我會話唔使。你已經幫過佢，已經原諒咗佢，你唔需要再同佢有任何聯繫。你講得啱，我攬住佢，我有你同子軒就夠。9個月嘅時候，我生咗一個女。佢出世嗰日，阿杰喺產房陪住我，佢喊到收唔到聲。護士將 BB 放喺我胸口嘅時候，我望住佢細細嘅面，覺得所有嘅辛苦都值得。佢好似你。阿杰望住 BB， 對眼仲係紅紅地。邊度似？眼仔好大，好似你。佢話第時一定係個靚女。我笑住望住佢，心入面好滿足。我幫 BB 改名叫子晴，希望佢嘅人生永遠晴朗。子軒見到個妹，開心到跳起。我有細妹啦，我有細妹啦。佢摸住子晴塊面，好溫柔咁話：妹妹，你乖，阿哥會保護你。我望住呢3個我最愛嘅人，覺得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女人。坐月嗰段時間，阿媽同阿杰輪流照顧我同 BB。阿媽煲咗好多補湯，阿杰每日放工返嚟都會幫手湊女，等我可以休息。子軒都好乖，會幫手攞尿片、沖奶，仲會唱歌俾妹妹聽。有一日夜晚，我坐喺床上面餵緊奶，阿杰坐喺我身邊望住我哋。佢突然講：阿如，多謝你。多謝我咩？多謝你嫁俾我，多謝你生咗子晴，多謝你俾我一個完整嘅家。我望住佢，眼淚突然湧出嚟，係我多謝你先啱。多謝你出現喺我生命入面，多謝你對子軒咁好，多謝你令我揾返自己。阿杰攬住我同 BB，3個攬埋一齊。窗外嘅月光照入嚟，灑喺我哋身上。呢一刻，我知自己終於揾到真正嘅幸福。子晴出世之後，我嘅生活變得更加忙碌。
每日起身餵奶、換片，陪子軒做功課、打理屋企，仲要兼顧公司嘅工作。但忙碌之餘，我覺得好充實，好幸福。每一日見到子晴笑，見到子軒長大，見到阿傑為呢個家努力，我就覺得所有嘅付出都值得。子晴滿月嗰日，阿傑喺屋企搞咗個小型派對，邀請咗兩邊嘅家人同最親近嘅朋友。阿媽開心到成日攬住子晴唔肯放，伯母就帶咗好多禮物過嚟。子軒做咗大哥哥，幫手招呼客人，又介紹妹妹俾每一個人識。呢個係我妹妹子晴，佢好自豪咁講。阿姨見到子晴，即刻衝過嚟，話：好靚女啊，似阿如多啲。似我？阿傑笑住問。似阿如靚啲，阿姨話。全場笑到收唔到聲。派對結束之後，我同阿傑坐喺廳，望住瞓着咗嘅子晴同埋喺房玩緊嘅子軒。阿傑拖住我隻手，突然話：阿如，我有一件事想同你講。咩事？我諗咗好耐，佢望住我想正式收養子軒。我呆咗一下，望住佢，你講真嘅？真。阿傑話：我已經當咗佢係自己個仔，但係我想正式啲，俾佢一個完整嘅身份。我想佢叫我爸爸，想佢知道佢係我個仔。我嘅眼淚開始湧出嚟。呢個男人由認識我嘅第一日開始，就對子軒好好。佢陪子軒玩，教子軒做功課，帶子軒去旅行。佢從來冇因為子軒唔係佢親生而對佢有分別，反而比好多親生老豆更加用心。阿傑，我把聲有啲啞，你真係願意？願意，佢話，子軒係你個仔，就係我個仔。我想佢知道，佢有兩個爸爸媽媽愛佢。我攬住阿傑，喊到收唔到聲。呢個男人係我人生入面最大嘅禮物。第二日，我同阿傑一齊同子軒傾，我哋坐喺廳，子軒坐喺我哋對面，望住我哋。子軒，阿傑望住佢，傑叔叔想問你一個問題。咩問題？你願唔願意叫傑叔叔做爸爸？子軒瞪大眼望住阿傑，又望住我，然後佢嘅眼淚開始流出嚟。佢衝過去攬住阿傑，爸爸。阿傑攬住子軒，都喊咗出嚟。我望住佢哋兩個，心入面充滿感動。呢一刻，我哋終於成為一個真正完整嘅家。之後，阿傑正式辦理咗收養手續。法庭批准嗰日，我哋三個一齊去咗律師樓簽文件。簽完之後，阿傑抱住子軒轉咗幾個圈。你而家正式係我個仔啦，阿傑話。爸爸，子軒笑住叫。我望住佢哋，覺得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女人。日子繼續過，我嘅生活越嚟越圓滿。阿傑嘅咖啡生意越做越好，佢嘅品牌如傑咖啡已經有咗一定嘅知名度。我繼續返工，由最初嘅市場主任慢慢升到部門經理。子軒喺學校成績好好，成日攞獎。子晴開始學行路，搖搖擺擺咁，好可愛。有一日，我收到一封電郵，係一間婦女團體寄嚟嘅，邀請我去做一個分享會嘅嘉賓，主題係女人如何重新站起來。我望住封電郵，沉默咗好耐。你去啦，阿傑企喺我身後望住個屏幕。你嘅故事可以鼓勵好多人。你覺得我講得嚟？點解講唔嚟？阿傑話，你係最好嘅例子。分享會嗰日，我企喺台上，望住台下幾百個觀眾，入面有好多女人，有啲後生，有啲年長，佢哋嘅眼神有啲迷茫，有啲期待，有啲好奇。我深呼吸一下，開始講我嘅故事，講我點樣由一個被家婆偷身份證、被姑仔利用、被老公背叛嘅女人，變成一個有自己事業、有愛自己嘅老公、有幸福家庭嘅女人。我唔係天生堅強，我話我都崩潰過，都喊過，都覺得自己嘅世界完結咗。但係我有一個永遠支持我嘅阿媽，佢教我企起身。後來我遇到一個真心愛我嘅男人，佢令我知我值得被愛。
台下好靜，所有人望住我。我想話俾你哋知，無論你而家嘅處境有幾困難，只要你肯企起身，你都可以改變命運。你嘅價值唔係由任何人定義，而係由你自己定義。全場掌聲雷動。我望住台下嗰啲女人，有啲喺度喊，有啲喺度笑，有啲喺度點頭。我知道我嘅說話已經傳到佢哋嘅心入面。分享會結束之後，好多女人行埋嚟同我傾偈，有啲同我分享佢哋嘅故事，有啲多謝我嘅鼓勵，有啲問我點樣重新開始。我逐一回答，逐一安慰，逐一鼓勵。有一個女人大概50歲，佢拉住我隻手，喊住講：林小姐，我老公上個月走咗，我唔知點算。我攬住佢，你唔使驚，慢慢嚟。你可以先搵一份兼職，慢慢適應新嘅生活。如果你需要幫手，可以搵我。佢不停咁多謝我，喊到收唔到聲。我望住佢嘅背影，心入面好有感觸。幾個月之前，我都係一個需要人幫助嘅女人，而家我變成咗一個可以幫助其他人嘅人。返到屋企，阿杰問我分享會點樣，我話好好。好多人都好受感動。阿杰攬住我，你真係好叻。係你同阿媽教我企起身，我話。係你自己夠堅強，阿杰話。我挨住阿杰，合埋眼。窗外嘅月光照入嚟，灑喺我哋身上。呢一刻，我覺得自己好幸福。我終於揾到屬於自己嘅幸福，唔係靠男人，唔係靠運氣，而係靠我自己企起身，靠我身邊所有愛我嘅人。我合埋眼，笑住進入夢鄉。